個屏幕突然暫停嗰跟住咧要玩一個好似叫一個唔知咩 EI 嘅咩遊戲嚟嘅。佢可能依啲遊戲咧就係專門俾嗰啲唔知乜嘢鬼嗰啲咩人咧係生存嗰啲咩嘢人玩嘅。哎呀，廢話唔多說，我哋先講啦。OK， 嗱我哋攞咗我哋嗰個靚車出嚟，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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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呢個遊戲咧，我就琴晚試玩一下，好似都好唔錯喎。呢個遊戲咧，好似係一個路邊監察嘅一個遊戲，即係好似過關一樣，好似即係你交個身份證俾人哋對下你個樣啱唔啱，你就可以過一關。就係呢個 Roblox 遊戲咧，就好似真實咁咯。嚟，我哋過關先，俾個證，要俾嗰個護照俾佢睇。你手上有冇護照俾佢睇？轉彎先，我開車有啲唔明。噔噔噔，個天咁黑嘅，可唔可以光一啲啊？嗱，我俾個人證件，嗱俾啦，OK， 佢俾我過啦，可以。即係如果佢攞個好似吸引仔嗰啲嘢咧，真係攞到你。但係如果你頭上冇出現嗰個剔咧，而係出現咗個問號咧，真係佢對你嗰個證件有啲疑惑，覺得你唔係嗰個證件嘅真人。唉，笑死我！我哋睇下呢個路嘅鏡頭，睇下佢會唔會有終點。哎呀，唔小心撞車，睇下會唔會有終點先。個路咁長咩？有個透明牆喺度喎。透明牆啊！呢個嗱，今次我哋試下亂玩啦。我哋今次唔過關啊！我哋今次唔過嗰個，我唔俾嗰個證件俾嗰個保安啦。嗰個唔俾證件俾保安。我亂嚟啊！今次直頭嚟，今次嚟亂玩一下，體驗一下呢個。體驗一下亂玩嘅感覺。一入嚟有幾個保安迎接我哋啊！我偏唔要入，我倒住入，我走啦。我踩嗰個油門走，拜拜。OK， 哇！走啦！我唔入關你咩事啊？走啦！走咯！哇，今條片應該結束噶啦，唉，我話俾你聽，本來條片可以結束嘅，就係嗰個欄杆咧，將
我一撞呢個係反彈咗過嚟，我就咁樣又要去嗰個保安室，點啦？哎，保安室俾個證件，唔係俾個護照俾嗰個咩保安啊？哎，走啦！我逃出去！哇！警察攞子彈啊！唔係，個保安攞子彈出嚟啊！喂，準備攞子彈射我啦！點解攞嗰個 AK47出嚟？空窿槍啊！嗱，今次我哋成功逃出啊！